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，今日同大家上嚟睇嘅咧就係龍豐花園嘅兩房單位喎。我哋不如四周圍望下，你入屋睇下先，四周圍望一望。咁啊，呢個咧係一個方廳兩房嘅單位，來源就向翻東南嘅。先望下個景觀，景觀呢邊咧就望翻去新都廣場嘅平台花園，望到泳池。咁我哋入去浴室望一望先。咁業主就啱新裝修完，就轉咗企缸，咁就非常之乾淨企理。入去房間睇下先。房間呢度咧，我哋就做咗一手嘅上頂嘅衣櫃，係啦。咁啊，暫時個雪櫃就放咗喺呢度先啦。咁呢邊個房景咧，都係望翻去羅馬許願池嘅。我哋再入第二間房睇，咁呢邊都有個泳池嗰個。其實我哋呢間屋咧就可以望到兩個泳池位。咁呢間房亦都做咗一手吊櫃喺度，咁就有木地板。我哋過去廚房望埋先。咁廚房呢度咧就有晒洗衣機、煮食爐、抽油煙機，同埋做咗一排上頂嘅吊櫃嘅。大家對我介紹呢個單位有興趣嘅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，實地晒你上嚟睇下㗎。